好多人都講吸引力法則，但係唔係人人都識點做。有啲人教你寫感恩日記，但係其實感恩日記咧係好難嘅。第一就係瞓覺嗰時咧，其實都好攰噶啦，你仲要喺你嗰一日抽翻啲嘢出嚟去諗翻起佢去感恩咧，係好難做到啦。第二就係咧，可能嗰一日發生咗啲事，你已經唔開心啦，咁你仲要夜晚嘅時候又逼自己開心翻，逼自己去感恩一啲事，咁我哋普通人其實係好難做得到咯。咁我今日咧就介紹一個方法俾你，我覺得咧係好容易做得到啦，而且咧個效用咧係更加強嘅，就係咧，當你發生一件唔開心嘅事咧，你係即時喺同一件事入邊諗一個好嘅 point 出嚟。舉個例，如果有個人佢無啦啦去中咗你一拳，咁咧你就唔好等到你夜晚嘅時候咧先至去感恩，先至去感恩都唔係傷得好重感恩都唔係中落我個心臟，係中個肚啫。咁其實已經係太遲啦，你已經唔開心咗全日啦。咁你應該點做咧？你就係咧，佢中咗你一拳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咁樣諗啱啦。其實我都啱啱想試練一下我個腹肌係唔係硬淨啊。咁咧，你咁樣做嘅話咧，首先啦，你可以即時咧喺呢一件事咧得到正能量，而嗰個正能量咧就可以蓋過咗呢一件事帶俾你嘅負能量。第二就係咧，你係一件啱啱發生嘅事去諗一個好嘅 point 咧，其實就好容易做得到嘅。但係如果你留到去夜晚，跟住先至要去揾其他嘅事去感恩呢，咁就會難好多。舉多個例啊，譬如有個人無啦啦向你潑咗杯水，咁你就唔需要留到去夜晚瞓覺先至又要去感恩，又話都冇咩大礙，又或者又感恩話都有其他好事喺今日發生過，咁樣其實都太遲啦。其實咧，你係可以咧喺佢潑你嘅時候咧，你已經即刻諗話啱啦，其實我塊面都油油地啊，我都好想洗面啊。嗱，咁樣咧，你就可以即刻咧從同一件事入邊咧係同一件事得到正能量。呢個正能量咧仲要係嚟得又快又強效嘅。咁由今日開始咧，你就 practice 下啦。當你一直 keep 住去 practice 嘅話咧，你就能夠漸漸將自己去變成一個高頻嘅人，咁你就自然會吸引到好多好人好事噶啦。好啦，咁我依家考下你，睇下你吸收到幾多啊？譬如你而家喺個電話度睇緊片啦，睇得好投入，但係突然之間你冇電到熄咗機，咁你會點樣去諗，令到自己係同一件事得到嘅正能量大過熄機帶俾你嘅負能量呢？留言話俾我知。